共和國戰歌 Battle Hymn of the Republic 係咪被教會接納為聖詩呢？此曲由日本美少女動漫合唱團主唱。嗱，呢首歌呢係美國嘅愛國歌曲嚟嘅，由茱莉亞·沃德豪 Julia Woodhouse 呢個女人嚟㗎，佢作嘅一詞部分佢作嘅，係南北戰爭好流行嘅歌曲啦。咁但係嗰啲個 melody 啊，個曲係邊個作咧？係另一個人作嘅，佢叫做 William Steph 威廉史提夫。嗱，呢個南北戰爭嘅場面啊，係百幾年前發生啦，就係喺美國啦，咁就死傷好犀利，好似話都起碼幾十萬人死嘅傷啊咁嘅嚇。咁我哋睇下歌詞啊，英文嘅部分就係咁樣嘅。咁佢分6節嘅，1、2、3、4、5、6啦，6節啦。每唱完一節之後咧，佢有副歌嘅，就 Glory Glory Hallelujah 咁嘅，然之後 His truth is marching on 咁啊。嗱，我哋睇第一節講咩 ？Mine eyes have seen the glory of the coming of the Lord. He is trampling out the vintage where the grapes of wrath are stored. He hath loosed the fateful lightning of his terrible swift sword. His truth is marching on. 咁呢個係一陣會播放呢個日本美少女個動物合唱團嘅截圖嚟嘅。咁我哋睇下中文呢部分係講乜嘢啦？佢亦都係分咗6節啦，就係我讀下第一節啦。我的眼睛已經看見主到來的榮光，他正踐踏着那片存有憤怒葡萄的谷地。他已放出那可怕快劍，閃耀着的命運光芒。他的真理在前進。咁副歌咧就榮光榮光哈利路亞咁，然之後他的真理在前進，亦都係有6節嘅。咁我哋睇下共和國戰歌係咪被教會接納啊？佢係唔會嘅。有幾個原因嘅。嗱，第一咧。佢話係第一節嗰度咧，佢話我的眼睛已經看見主將來的榮耀啦。咁咧佢話已經見到啦，咁佢有冇人信佢講咧？咁佢喺邊度見到咧？係咪發夢嗰時見到啊？抑或係其他嘅情況之下見到咧？咁啲人未必要相信佢，佢真係見到主嘅榮光係咪啊？咁咧呢度佢話咩？他正在踐踏存在憤怒葡萄的酒池咧，係喺聖經啟示錄14章嗰度揾到嘅。咁第二咧就係第3節講話咧，我曾讀過一本寫在成排和光的鐵器上的熾熱福音。佢呢度講呢個福音係熾熱嘅、火熱嘅。咁其實聖經點講？聖經話呢個係和平嘅福音嚟㗎嘛。咁咧，佢呢一段咧，包括一個極唔合聖經嘅講法，就係大多數現代版本嘅共和國戰歌咧，都忽略咗佢嘅，即係第3節係唔會提及佢嘅。佢講嘅係一種聖戰福音，認為基督教需要用透過戰鬥、殺戮以及強迫他人順從來傳播呢樣嘅信息咧，導致咗不必要痛苦同埋死亡。沾污咗基督嘅名聲。嗱，呢度咧就講到火熱嘅福音啊，但係真正嚟講，聖經係話係和平嘅福音啊。耶穌基督係主張和平啊嘛，唔係打仗啊嘛。咁第5節嗰個講咩咧？在百合花的美麗中，基督誕生在海的彼端。嗱，佢英文話咩 ？In the beauty of the lilies, Christ was born across the sea。咁咧，佢以為耶穌誕生喺邊度咧？係隔個海就好近嘅咋。其實唔係，因為耶穌喺伯利恆都出世噶嘛，係好遠好遠，隔海仲要行好遠好遠先到嘅。咁我哋睇下呢個呢首歌啦，係日本嘅呢個美少女動物合唱團唱嘅。而家開始。